當天氣又濕又熱嘅時候咧，人就好容易有濕熱嘅症狀。我哋會身體浮腫啦，譬如關節咧腫又痛咯喎，咁咧就個人覺得好疲倦，油脂分泌特別多啦，會出暗瘡、粉刺。咁咧，至於大便方面咧，就會係比較黏軟啦，又怕熱咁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啲祛濕熱嘅茶水嚟飲下啦。我今日咧就會做呢一個羅漢果、蘋果、薏米。我用嘅咧就係中國薏米嗱，就會喺唐超市裏邊買到啦。咁佢同我哋西方超市入邊揾到嘅薏米咧係唔同品種嘅。咁中國薏米咧仲分生同埋熟。咁生薏米咧就曬乾嘅。咁至於熟薏米咧就經過炒。咁通常會喺一啲中國藥材鋪嗰度買到。生薏米喺祛濕熱方面嘅功效咧，比熟薏米更加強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用嘅就生薏米嗱。咁佢祛濕熱啦，又可以消炎啦，同埋咧幫助我哋咧舒緩呢個關節嘅腫痛嗱，消除身體嘅水腫啦，各樣嘅濕熱方面嘅問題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仲有降血脂嘅功效啦，去皺紋啦，有淡色斑啦。咁所以咧係一個好好嘅食材嚟㗎。咁但係生薏米嘅性質咧係比較寒㗎，咁所以即使好咧，唔可以日日食用，而食用量咧都有限制㗎。大人嚟講唔好食超過30g，咁至於細路仔咧就唔好超過10g。啲體質寒涼嘅人唔適合食，孕婦亦都唔適合。嗱，我今日咧就會配搭呢個羅漢果啦。羅漢果咧，除咗散熱之外咧，仲有呢一個嘅潤肺止咳嘅功能。咁我會用一個乾嘅羅漢果咧，就敲碎個殼。嗱，跟住咧將個殼搣咗出嚟，跟住成個羅漢果咧，就擺喺一煲1500cc 嘅水入邊。嗱，水入邊你見我咧已經擺咗薏米㗎啦，因為我就要預先擺落去啦。我10g 乾重量嘅生薏米就浸住呢個1500cc 嘅清水，就浸佢2個鐘。個大嘅甜紅蘋果350g，我已經將佢沖洗過一次，用鹽咧擦下佢，目的咧就係清除嗰啲殘餘嘅農藥，就揾水喉嘅水將佢沖洗乾淨。好啦，個薏米咧就浸夠咗2個鐘頭啦，而家可以去煮啦。就大火煮滾，滾起啦就轉細火煮50分鐘之後，我哋將蘋果切粒。水度冚翻好佢，再煮多10分鐘，就做好呢個香甜美味嘅茶水啦。